我哋今日已經由11點半開車開到而家啦。我哋原本諗住頭先我哋去咗一個服務區，諗住停低噶啦，誰不知我老闆同我一樣咁心急想返屋企抱我個肥仔，我個小貓咪，我家3個小貓咪好掛住。我哋而家趕路返屋企，我哋應該返到屋企係12點嘅，我哋仲有300公里就返到屋企啦。有壓線和限速80拍照。老闆加油啊！老闆開1個鐘就唔開噶啦。四川界啊，四川。哇！我哋終於入咗四川啦，我哋終於離開甘肅啦，我哋回家在望啦。我哋已經踏入四川，應該仲有3個幾鐘頭，我哋就返到屋企啦。耶！B B， 點點 B B，B B， 點點仔仔啊，肥仔，呢度做咩啊？小污糟貓吓唔食？肥仔，你睇下我哋一返到嚟，佢即刻上床嚟咧，衰仔。B B， 點點過嚟，咪你又嚟啦，咪咪咪咪，最乖啊你，係咪啊？啊，係咪最乖啊？定係你最曳啊？啊，房門係咪你開㗎？咪咪咪咪，衰。